香港最具傳奇色彩嘅就係張寶仔寶藏傳說。你懷疑呢幅係傅老師揾到嘅張寶仔海盜紅旗？我哋當年尋寶咧，佢俾蛇咬，跟住跌咗落山。咁如果唔係條蛇主動咬佢，而係人為嘅咧？我 Emily 同精神都參加咗呢個尋寶比賽，你都 join 埋啊？點解？必修課，阿仔代父完成論文。我好忙。嗱，入呢個網址參加真尋寶比賽，答案係你魚門。係咪參加咗就當交咗一份考察報告先？我哋都叫做喺定向尋寶界係有名嘅寶藏獵人啦。你有啲咩挑戰未試過咧？假嘅寶藏揾得多，真嘅寶藏未試過。不過飛雲，機會嚟啦！我哋將會參加真尋寶比賽。我阿蒙同埋阿海會現身尋找海盜寶藏金玉戒指，你都快啲填妥答案嚟參加啦！記住 like and share。你魚門。師傅，喂，我咧問個古物諮詢委員會，原來傅教授有挖掘及搜尋古物嘅牌照。佢喺7年前就懷疑自己挖掘到清朝嘅海盜寶藏。佢真係揾到海盜寶藏？咁但係佢之後失咗蹤，咁啊聯絡唔到佢。咁另外2個人咧，查唔查到你幾時同埋點解會發達啊？嗰個鄺世海咧喺6年咗緊，唔知喺邊度揾到一個好龐大嘅資金，咁佢就搞咗一個好有 gimmick嘅跨國科網公司。黃子蒙咧，佢係難起底啲，不過咧佢身邊嘅人咧就話佢咧突然之間富貴，有人話佢中咗六合彩，有人話佢俾人包咗。不過你問佢哋咁多嘢做咩？我冇，突然間好奇啫嘛。我去洗手間先。係咪有真尋寶團 book 座位啊？係，請跟我嚟啊！你就係大大啊？我係參加者。即係我哋一樣。唉，叫埋父子博一齊嚟，佢又話要自導，都唔知會唔會甩底。唔止冇甩底，仲攜眷出席添。阿勇，你都一齊嚟玩啊？係咧。尋寶遊戲有冇玩過？應該會幾好玩嘅。係咪大大嘅尋寶團啊？係啊，不過大大未嚟。哦，你哋全部都係報咗名尋寶㗎？點稱呼啊？我叫阿蘇，做 PR 嘅。我叫吳精神啊，喺香港國際大學讀民族系嘅。呢位係我哋教授多德般，助教 Emily， 我同學傅子博同埋佢朋友阿玉。全部都係 IU 㗎。你哋人多勢眾喎。我唔係 IU 嘅，我認得新聞之花啊嘛。普通記者啫。你好中意玩 war game 㗎？點稱呼啊？我叫阿富。咦？呢度仲有3個吉位，唔計大大，仲有2個係邊個嚟㗎？鄺世海同龐子蒙。Hello。就講就到。阿蒙，咦？師姐師弟，你哋都嚟參加，捧你場啊嘛！你識㗎？哦，呢個咧就係傅老師個仔叫阿博，呢個咧就係傅老師個學生叫德一潘，其他嗰啲我就唔識啦。喂，都餓咯喎，大大未嚟，唔使等佢啦，嗌定啲嘢食啊！
梗係嗌嘢食先啦，大大過嚟埋單咪得咯。哇！食完餐飯，大大都仲未嚟。大家都食得差唔多啦嘛，真尋寶比賽開始啦！一陣你哋會收到第一個提示，依提示去個 checkpoint 嘟 QR code，就會收到下一個提示，指示你去下一個 checkpoint，如此類推。但每個 QR code 只係喺指定嗰1個鐘頭入面嘟得到。第一個嘅限時係3點至4點。依家2點半啦喎。但係我哋要等大大個提示先可以出發㗎嘛？不如埋單先啦。大大未嚟，邊個埋單啊 AA 啦，好唔好啊？嚇！冇諗過夾錢喎，但係唔夠現金喎。得啦，我埋啦。等我嚟啦！咁難得大家坐低食飯，B 餐就等我請啦。第一個提示：3叉水溝 QR code 有效時間下午3點至4點。3叉水溝咩嚟㗎？係鄭連昌嗰首藏寶詩啊！咩鄭連昌？乜嘢藏寶詩啊？係華南海盜。公平競爭唔好提水啊！嗱，出咗呢個門口，邊個攞到隻戒指先係邊個贏，唔好抵賴啊！好啊，咁而家開始咯。煞有介事，咪全部嚟晒呢度等。個燈塔喺水邊，倒轉就係3叉，正正就應驗咗3叉水溝呢個提示。咁第一時間嚟呢度都正常。大大 set 嘅題目又會咁簡單嘅？我上揾先。個玉真係好似有父子膊。去揾 QR code 啦。佢揾到啦。第二個提示係咩啊？自己睇啊，趕咗下個 checkpoint。由我逼佢，你自己又玩到咁鬼死認真。喂，我有個提議啊，下等齊人不如分開揾啦。好啦，咁你行先啦。咁我行先啦。第二個提示係黃沙士金子 QR code 時間係下晝4點至5點。呢個係鄭氏藏寶詩嘅第3句。我你話齋，大個題目會唔會 set 得太簡單？但係要喺個沙灘度揾提示都唔係咁易嘅。睇嚟已經有人放棄咗咯喎。呢個阿蒙周身名牌，頭先嗰餐飯幾千蚊話請就請，其實都唔使嚟尋寶啊。咁佢做得尋寶界 KOL，點都要過嚟打下卡嘅。大嚿，喺度等我。成個沙灘都係金黃色，真係俾佢提示玩死啊！不如我哋結盟啦，2個人嘅勝算點都高啲㗎。你唔好黐住我得唔得？咪講咗公平競爭各顧各咯，你唔好再跟住我啦，唔係副教授個仔冇面俾啊！呢個角度好有女神 feel，個陽光打落嚟咧，10足10度都黃金咁樣。等我幫你影張相先。影你就影啦。喺嗰座 QR code啊！師傅，在邊啊？我走先啦。第3個提示：祖先大事可重修。QR code 有效時間係5點到6點。祖先大事可重修係藏寶詩最後一句。好似冇之前嗰2句咁易估喎。阿海啊，喂，傾幾句啊？幾句咋？夠啦，你隻跟未夠，淨係跟住我，唔得咁樣坐享其成㗎喎。我唔係想同你爭戒指㗎，你見我連 QR code 都冇嘟，你知我咪唯一寶藏㗎啦。我有幾句説話問你，係關於我老豆㗎。問咩啊？7年前你哋係咪嚟鯉魚門度尋寶啊？係咪揾到鄭氏寶藏啊？邊有啫？冇嘅話，佢點會有一支清朝嘅海盜紅旗啊？佢係點會打電話俾古物諮詢委員會話佢自己懷疑揾到呢一個海盜嘅文物啊？鬼知啊！或者佢掘到寶藏想獨吞，費事俾我哋尋寶團知，慢慢搣得自己。嗱，我講真㗎，我老豆嘅失蹤同尋寶又冇關，
徐珊珊嘅死係咪真係意外啊？夠啦！再阻住我同你唔客氣啊！你同阿蒙係咪因為個寶藏而發達啊？徐珊珊嘅死同埋我老豆嘅失蹤係咪同你有關啊？你都撒戇噶！阿海，唔精神。哇！你揾到成頭汗咁認真嘅，坐下先啦。咁得閒坐喺度飲嘢嘅，做咩啊？放棄咗啊？尋寶遊戲用腦玩㗎，下一個 QR code 喺5點至6點先都得㗎。我哋55分行都嚟得切啦。Dr. 潘好似知道第3個 check point 喺邊咯喎。難唔到我哋教授嘅。咁祖先大事可重修又係點解咧？ Dr. 潘，有冇見到師傅啊？唔見喎，你唔係一路跟住佢哋嘅咩？我追到出去見唔到佢哋，電話又唔聽。父子博一路跟住阿海，我諗佢哋都係逐個 check point 去嘅。我哋一路玩落去，應該都會見到嘅。我都係咁諗，但係我又諗唔到下一個 check point 喺邊。咁你跟住師姐咯，我哋全部都係黐住佢嘅啫。Dr. 潘可以開估未啊？就5點啊！祖先大事可重修，即係祖先寫明要後人修建嘅嗰笪地方。哦，鄭連昌就係嗰個祖先。日後子孫管業可以解為鄭連昌吩咐後人要定期修建呢座天后宮。咁煞有介事，立塊碑都有嘅。就係因為鄭連昌咁煞有介事，要佢啲子孫睇住呢座天后廟，所以咧啲人就更加覺得寶藏可能就會喺呢個天后廟嘅附近。夠鐘啦！最後提示：寶藏在你沒去過的地方。Dr. 潘啊，你估唔估到啊？諗都唔諗就問我，用下腦啦。仲有段細字喺下邊㗎。若暫時想不出來，可到民宿休息，那裏有明確提示。咦，係共享民宿嚟嘅喎，仲有地圖同埋密碼添喎。咁我哋去民宿嗰度揾啦。我去到先開估。應該係呢度啦。個密碼係0219啊，得唔得？Dr. 潘啊，我投降啦！你快啲開估啦！唉，我俾貼士啦。成首藏寶詩係三叉水溝，鯉魚疊石8尺高，黃沙是金子，祖先大事可重修。而寶藏在你沒去過的地方，咪就係未出現過嘅鯉魚疊石8尺高咯。係咯，嗱，鯉魚門呢頭就有石礦場，魔鬼山又有碉堡，仲有歌賦同砵甸湖炮台，全部都符合提示啊！唉，咁唔怪得知你話要嚟呢度揾提示。我哋嗰陣時尋寶團啊，淨係揾呢幾個地方啊，都揾到腳跛啊！揾到啦！個有效時間係6點半到7點半。依家先5點半，仲有1粒鐘，咁大家休息下啦。我去廁所沖一沖腳，入咗好多沙。點啊？父子博仲未聽電話？唔使擔心啦，阿海係尋寶界 KOL，應該好快揾到嘅。佢沖下沙啫，使唔使沖咁耐呀？曬咗成日，仲諗住入去搽翻啲蘆薈啫喱舒緩下添。咁點解你唔喺度搽？乜你唔知 UV 都會穿透布料嘅咩？你咪想我喺度除晒衫搽俾你睇啊！我入去搽啦，唔好偷睇。都係唔通嘅，點解其他人仲未到嘅？或者佢哋估到鯉魚疊石8尺高，唔嚟攞貼士，直接去嗰幾笪地方揾呢？一係打個蒙出嚟，叫佢打俾阿海問下啦。都好。有冇人去廁所啊？我開大啊！阿蒙啊，我想問下咧，你可唔可以打俾阿海啊？好啊。冇人聽喎，不過佢係咁噶啦，太投入尋寶咧就唔聽電話噶啦。咁啊？我諗我都係唔玩啊，
你哋繼續玩啦，我去揾師傅。但係你去邊度揾啊？唔知啊，碰下運氣啦。算啦，係我逼佢玩嘅，又唔可以唔理佢。一係等精神出嚟，我哋一齊去揾佢啦。吓？咁即係你哋全部都唔玩啊？冇人陪我玩，我都唔玩啊！鬼死咁攰，我翻屋企瞓覺。阿 Sir，山上邊嗰邊有兩個喐都唔喐瞓咗喺度，叫極都唔醒啊！唔知係咪出咗事啊？唔好意思啊，我哋有2個朋友都唔見咗，嗰2個人咩樣㗎？係咪佢啊？啊係啊，佢哋喺邊啊？喺上面啊！一齊過去睇下。好啊，阿 Sir 呢度啊！師傅，咩？師傅，你冇嘢啊嘛？冇呼吸，好似俾蛇咬啊！我去報台先。你兩個識唔識㗎？到底發生咩事啊？唔好意思啊 Sir，我朋友應該嚇親啊！我哋係嚟玩定向尋寶㗎，呢係其中一個參加者，佢叫鄺世海。阿 Sir，佢嗰個傷口，阿 Sir，我冷靜翻㗎啦。等我講俾你聽發生咩事啊！講啊！鄺世海，佢係尋寶專家，所以我一直跟住佢尾。點知俾佢撇甩咗，之後行咗嚟呢度，就見佢瞓咗喺度死咗。你話佢俾蛇咬死，我覺得佢喺上面俾蛇咬，之後神志不清跌咗落嚟。你條頸受咗傷喎。係啊，我頭先自己整到㗎。使唔使去醫院 check 下？唔使，止咗血啦。麻煩你同我返差館落份口供啊！鄺世海係點死啊？我哋喺佢身上面驗出有紅頸游蛇毒，來源係嚟自佢後肩俾蛇咬過嘅傷口。呢種毒液會造成內出血同血型功能障礙，中毒者會覺得嘔心。法醫話佢可能喺呢種狀態之下神志不清，最後失足由高處墮下，頭部重創致死。同徐珊珊一樣。邊個徐珊珊？哦，你唔識㗎啦。咁死亡時間呢？4點至6點。父子博話佢喺大約6點鐘都發現屍體，跟住冇幾耐你哋就到啦。啊！尋寶比賽係用限時 QR code 啊！你要 check 下死者個手機，睇下佢睇過幾多個提示，咁就可以縮窄到死亡時間。鄺世海部手機開住3個網頁：黃沙是金子、祖先大事可重修、寶藏在你沒去過的地方。寶藏在你沒去過的地方，應該係5點後喺天后廟先嘟到喎。即係話死亡時間縮窄到5點至6點。死者應該係頭部受到尖石重擊致死，喺隔離揾到一個染咗血嘅石頭。確認咗死者身份未？死者叫蘇巧如，係拍賣行嘅 PR。點發現嘅？999報案中心喺琴日7點10分收到佢嘅求救電話，有個錄音喺度，聽下。有人要追殺我啊！係阿父啊！佢想盜吞啲寶藏啊！快啲派人嚟救我！蘇巧如就喺呢一個慘叫聲之後就 cut 咗線。報案中心根據佢嘅電話追蹤到嚟呢一度，附近環頭已經做緊 search。佢口中所講嘅阿父係邊個嚟嘅？頭先上網 search 咗蘇巧如個名，見到佢有參加一個網上召集嘅真尋寶遊戲。真尋寶 ？Doctor 潘佢哋都有參加嘅。我都見到 Doctor 潘個名，而嗰個阿父應該就係其中一個參賽者，叫做何振富。有冇刮過佢？刮咗啦，揾唔到。死者嘅 die message 就指證阿富殺佢，即係話呢個何振富好有可能係兇手。如果再刮佢唔到，就唔好再嘥時間刮啦，直接出通緝令。唔該，我想問下龐子蒙係咪入邊啊？啊係啊，啊不過仲未落堂啊，係我早走咋。哦，唔該。其實我之前有睇過你一篇專題報導，我係睇完先知道，原來身形細小嘅蛇個嘴太細，係好難咬到除咗手之外嘅部位，例如後肩。仲有啊，同鄺世海一樣，7年前徐珊珊俾蛇咬嘅傷口咁啱都係後肩喎。
咁我明晒啦，點解父子博會一路扯住鄺世海？點解你一見唔到父子博你就咁緊張？點解你一見到鄺世海俾蛇咬嘅傷口，你個反應咁奇怪？仲有，點解你會喺呢度等阿蒙落堂？係因為父子博懷疑鄺世海同阿蒙殺死咗徐珊珊，甚至係傅老師吞咗寶藏，而你就懷疑父子博殺死鄺世海，為父報仇。Dr. Pan啊，你唔會同警方講㗎？你真係懷疑鄺世海係父子博殺嘅？我真係唔知啊！我淨係知道師傅明知鄺世海唔係意外死而係他殺，點解佢唔同警方講呢？我好驚阿蒙係下一個受害者，我都想係我自己諗多咗。你會懷疑都合理嘅，因為除咗老師之外，阿蒙係7年前尋寶團唯一一個生還者，我都想問清楚佢。蒙，師姐，我想同你傾下。但我約咗人喎。唔會好耐嘅啫，10分鐘啊。阿毛啊，行得未？行得啦，不過咧，我想去洗手間，你等我一陣啦。師傅，你約咗阿蒙嘅？唔得咩？其實尋日發生咁大件事，我想知道你嘅諗法。我個腦唔似你成日會諗嘢，我而家就係想同個女仔食下飯，傾下偈 ，relax 下。你認真啲啦，你係咪有啲咩 plan 啊？我覺得我同阿芒幾啱眼緣啦，話唔定可以發展下。行得啦。我知喺下邊啊，走。其實咧，點解我哋要喺呢度望住佢哋食飯咧？點啊？你係咪攰啊？你攰你走先啦。咁又唔好，食餐飯都跟住晒。鬼叫我受歡迎咩？呢度 OK啊？就係中意同啲多人爭嘅男人出街。有自信啊！喂，真係人少少，不如講嚟聽下。你係咪中咗6合彩頭獎啊？聽邊個講㗎？我都估到㗎啦！如果你中咗頭獎啊，使鬼係尋寶咩？我玩又唔係諗住贏㗎喎，只不過我哋係收到大大錢，幫佢拍宣傳片，咁點都要對得到㗎啦。吓？乜你收咗大大錢㗎？網上世界就係咁㗎啦，講啊話真心推介，事實就梗係收錢幫人賣廣告㗎啦。大大點識你哋㗎？大大咧就係今年 Geofinding 冒起得最快，但係又最神秘嘅 hunter 嚟嘅。佢咧平時都唔 at 人嘅，咁今次佢 at 我哋揾我哋喎，我哋梗係俾面㗎。呢個大大又出錢又出力去搞比賽，為咩啦嚇？壓力啩？唉，係估唔到阿海會出事啫。其實咧，徐珊珊單嘢可唔可以講嚟聽下，當係警惕下我啊？嗰陣時我哋大學 Year 2跟咗尋寶團去尋寶，係揾鄭連昌嘅寶藏。教授食得啦！好啊，肚餓添，唔該晒，幫阿海。等唔等埋珊珊啊？我哋翻晒嚟煮好晒嘢食都未見人。係喎。教授，我唔知咪揾到鄭氏寶藏啊！你講笑呀嘛？我頭先用金屬探測器揾到隻雙玉嘅古董金戒指，隻戒指仲刻住個鄭字。咁隻戒指咧？我見粒玉裂裂地，跟整混密密，於是用啲泥冚翻住佢咯。不過我有影到相，都有可能，不過點都要睇實物。咁我哋即刻上去睇咯。去到都天黑啦，聽日先啦。係啦，為咗安全起見，聽朝先去啦。珊珊，你記唔記得個位置啊？記得嘅。好，而家我哋食嘢，早啲瞓，聽朝出發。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啦，咪各自準備梳洗咯。都冇人懷疑過珊珊係幾時行開咗嘅。當我哋發現原來好耐都冇見咗佢嘅時候，咁驚佢有事啦，咁咪去揾咯。點知揾到佢嗰陣，佢成頭血冇晒，之後瞓咗喺度。後尾啲警察話咧，佢係俾蛇咬碌咗個山啊。咁個戒指咧？仲邊有心情揾戒指啊？大大聲稱揾到一隻傷咗玉嘅有裂痕嘅金戒指喎，仲刻咗個鄭字嘅喎，你唔覺得好巧嘅咩？死啦！會唔會係珊珊冤魂索命啊？定係嗰隻係嗰啲咩魔咒戒指嚟㗎？死啦！點算啊？好驚啊！使唔使啊？捉晒手咁鹹濕，佢淨係鹹濕我都冇咁驚。
最驚要條胎嘅。就喺呢度啦。係啊，唔該。但係你一個人翻屋企，我唔係好放心喎。不過咧，我今晚唔係好方便喎。不如都係等我。唔好咁後擒啦，不如咁啦，下次請你上嚟飲咖啡，到時睇下點咯。拜拜。拜拜。點解你唔走啊？點解你跟住我啫？我驚你有事啊！我而家識女仔啫，有啲咩事啊？我停架車喺度，就係等阿蒙喺樓上望見我仲喺樓下等緊佢嘅時候，佢會感動，落嚟請我翻上去坐。阿父子博，其實你隱瞞緊啲咩啫？我唔需要喺你哋面前隱瞞啲乜嘢，唔該你哋唔好喺度阻住我，唔係陣間阿蒙誤會我哋有啲乜嘢。咁點解你明知鄺世海係他殺，你一句説話都唔講啊？鄺世海嘅死唔關你事噶嘛？你講話同你無關啦，你講我就信噶啦。我唔知你哋喺度講乜嘢啊！唔該你哋走啊，好唔好啊？我唔會走嘅，你唔走我就唔走。唉，咁不如我走先啦。父子博，你咁大個人，我希望你知道自己做緊咩。鯉魚門對開海面今日下午1時發現一具身穿野戰衫褲、軍靴，仲有面罩嘅男性浮屍。警方傍晚證實，死者係鯉魚門石礦場命案通緝嘅男疑犯何振富。何振富？初步嘅驗屍報告就話，何振富條屍喺海度浸咗唔夠24個鐘，胸部有多處嘅刀傷，其中一刀刺中心臟。致死原因係刀傷，唔係溺斃，相信係傷重之後墮海嘅。蘇巧如報警話何振富要殺佢，但係而家佢自己都死埋。佢講過㗎嘛，何振富當時手上面有刀嘅，可能係佢想偷襲蘇巧如嘅時候，俾蘇巧如一手搶咗把刀，咁何振富就隨手揦一嚿石啦，大家發生一輪毆鬥，拳來腳往，一個低頭一個掃腳，結果蘇巧如就俾何振富個尖石剝穿個頭死咗，而何振富就俾蘇巧如把刀插住咗要害，然之後跌落去死咗。尋寶遊戲嘅最後提示係鯉魚疊石8尺高，咁石礦場都係一個符合提示嘅地點。咁咪啱晒數咯！蘇巧如報警嗰陣時就話何振富想殺佢，就係為咗想獨吞啲財寶。所謂嘅財寶係一個唔知道係唔係古董嘅戒指，為咗咁樣去殺人，一個換票性質嘅尋寶團死咗3個人，好唔尋常。鄺世海嘅死係意外，唔計㗎。鄺世海嘅死唔係意外，係他殺。原來你之前唔講俾我知，就係驚警方會懷疑阿博。不過諗真啲，佢都唔會係兇手，所以唔怕講。你咁信得過佢？未揾到真相之前，乜嘢都有可能。嗱，鄺世海、蘇巧如、何振富，照計佢哋3個喺參加尋寶團之前係唔識㗎嘛，又會咁啱一齊死嘅？呢個尋寶團有個關鍵嘅人物一直都冇出現過，我諗答案就喺佢身上。尋寶團嘅發起人大大，我懷疑佢搞呢個尋寶團就係為咗方便佢殺人。大大，喂，先生，我見你車跑咗好耐噶咯，咁夜有咩事啊？咁嘅，其實我過嚟接我朋友出去飲嘢，不過唔知係咪瞓着咗咧？我打嘅電話佢都冇人聽。咁佢住喺邊戶噶？姓咩嘅？你咪阿龐小姐啦。哦，龐小姐係嘛？呢個女仔同埋你一齊嘅？佢係我朋友嚟嘅，頭先喺車度焗親，所以佢出去吹陣風啫。咁好啦。送你翻去。
應承我，唔好再嘗試。我知噶啦，你瞓下，早鐘埋醒。多得潘有重大發現，你起到大大個底啦？大大尋晚刪除咗定位尋寶個 account，咁即係斷咗線。不過已經 check 到佢個 IP address。大大咧就喺裏面。哇！咁多人名，邊個啊？個個都有可能係佢，因為大大係用公共 WiFi，個 IP address 幾千人用過。咁即係嘥氣。咁又唔係嘥氣喎，因為入邊有哋今次尋寶團啲人，你睇下。我個名喎。係啊，係你個名啊，潘朵拉。呢個係我哋大學嘅 IP address 嚟嘅喎。因為你哋大學 WiFi 可以 guest log in，所以就算唔係教職員學生都有機會用到呢個 IP。仲有，唔計死咗呢3個人，尋寶團裏面除咗黃玉，全部都係 IU 嘅人，包括你都驚警察會懷疑嘅父子博。咁即係話我 Emily、精神同阿蒙都有機會係大大。但係你哋冇機會殺到鄺世海，你自己講㗎嘛？鄺世海喺5點鐘之後死嘅，喺呢一段時間裏面，你、黃玉、Emily、吳精神同埋龐子蒙都一齊喺民宿入邊，淨係唔見咗阿博一個。係喎，間民宿係大大 book 嘅喎。如果喺網上面租屋嘅話，應該會有信用卡資料嘅，有冇 check 過？不過呢個大大好小心，佢唔係自己碌卡，而係揾網上代購幫佢碌，然後用 ATM 入 cash 過數。即係早有預謀啦。不過有一點好奇怪，除咗你哋去過嗰間民宿，佢仲另外 book 多咗2間。去睇下。哇！無敵海景正，成間屋都冇乜特別。唉，唔通係租嚟做士啤嘅？喂，冇錯啦，快啲兜個隔離街睇埋另外嗰間啦。我哋嗰日喺度 hea 咗半個鐘，但係未等到個提示生效，就出咗去揾父子博。唔知道蘇巧如同何振富係咪嘟完提示先着石礦場嘅？做咩啊？個圖標唔見咗啊！會唔會跌咗喺頭先嗰度？頭先走嗰陣，我都立下見到梳化好似有啲嘢喺度。咁你唔提我？你仲惡人先告狀？我幫你攞。唔該。喂，易 Sir， 揾到未啊？揾到啦，好快翻過嚟㗎啦嚇，拜拜。兇手做咁多嘢，就係想模糊個視線，但係咩啊？但係我已經睇清楚，易 Sir 你講大話。個地址喺同一條街，但係原來街頭街尾隔咁遠㗎。係喎，頭先嗰兩間嘅地址喺2條街，反而係窗口對窗口黐到實。你啊真應該要多謝我啦！如果唔係我扮你，就唔會發現到啦。扮我扮得咁樣衰，以後唔准扮啦。唔好縮㗎，告你襲警㗎。咩？大大提示嘅信封啊！經緯度 search 喺邊度？佢
鯉魚門石礦場。估唔到呢度有真提示。你話係邊個嚟過呢度咧？係蘇巧如定何振富？抑或佢哋兩個都嚟過啊？咁點解我哋嘅提示 QR code 有限時，佢哋係經緯度㗎？好簡單啫，擺到明大細招，唔想你哋去石礦場咯。3間民宿一定別有用心。管理處，頭先經過，見到架車入邊有個女仔，唔知暈咗定醉咗，敲極車門都冇反應，你睇一睇啊！龐志蒙醒返，佢嘅口供對你好不利。佢話你曾經喺佢屋外面等到凌晨3點鐘，當咗你跟蹤變態狂。你對住我唔食粒聲唔出啊嘛？喂，我試下。有個人想見你，想見。我睇新聞見到阿蒙嘅車頭冚上面噴咗 suspect 呢個德文。suspect 係老師嘅口頭禪 ，too late 咁解。老師成日都話民族學家係 come too late 嚟得太遲。我知你隱瞞啲咩？一直以嚟你想維護嘅人係傅老師。你見翻佢啊？我冇見到佢。你同阿蒙係咪因為個寶藏而發達啊？徐珊珊嘅死同埋我老豆嘅失蹤係咪同你有關啊？你一撒案㗎！阿海，你由頭到尾講一次俾我聽，你同我老豆係點樣去尋寶嘅？我信你係清白㗎啦！你唔好再跟住我得唔得啊？阿海！喂，小心啲啊，波仔！啱啱落雨地下線啦！喂，點啊？跌親邊度啊？睇下先。哎呀，流血添。好痛啊！唔使驚，爹哋揾生草藥幫你敷下。咩嚟㗎？呢個叫車前草，係中國嘅傳統智慧嚟㗎。阿海，阿海，老豆，唔通真係你？你係邊個？係咪我諗嗰個？失蹤咗好耐嗰個？如果係，點解唔現身見我？係咪做緊啲唔見得光嘅事？老豆，真係你？你嘅結論係傅老師就係大大，佢搞呢個尋寶團就係為咗報仇，佢殺咗阿海，又爭啲殺咗阿蒙，所以你去接近阿蒙，你就係驚傅老師會殺咗佢，你要保護佢。我仲想睇下見唔見到我老豆。你真係覺得傅老師會殺人？我唔想咁諗噶，但係冇辦法唔咁諗，咁諗成件事就會通晒。仲有嘢未通，除咗阿海，蘇巧如同何振富都死埋。吓？表面上睇，佢哋兩個喺石礦場為咗爭寶藏，自相殘殺而死。點會啊？嗰隻戒指朱義醒嚟嘅啫。不過諗翻轉頭，明明係收咗大大嘅錢，先侵一定向尋寶啊！點解個鄺世海玩得特別肉緊咁呢？我都覺得呢個蘇巧如同何振富死得唔係咁簡單。如果係傅老師設局要殺人，咁佢哋兩個會唔會係目標？咁動機係咩咧？睇嚟要查佢兩個。
蘇巧如同何振富原來真係有拉楞㗎。佢哋一早識㗎啦。 No，佢哋由小學、中學、大學出嚟做嘢都未試過一齊，住就住到一東一西，甚至乎連 Facebook 都冇 mutual fans。只不過係7年前，兩條平行線出現咗一個交叉。蘇巧如打工嗰間拍賣行喺何振富任職嘅展覽場地舉行咗個珠寶展，個展覽有成2000萬嘅珠寶俾人偷走咗。我好似聽過呢單案，係個司機偷㗎嘛？冇錯。警方鎖定咗個司機之後追捕佢，但係俾佢撇甩咗。後來有線報話架車停咗喺鯉魚門，個司機就拎住袋疑似贓物嘅嘢上咗山。跟住警方就封鎖咗成座魔鬼山同埋鯉魚門，但係司機喺追捕過程之中就差錯腳跌落崖死咗。但係啲贓物已經唔喺佢身上，好有機會佢係將啲賊贓收埋。珠寶展嘅保安一向都好嚴密㗎嘛。一個司機根本就冇可能有足夠嘅資訊嚟偷珠寶。佢哋有同黨，仲要係一個好熟悉珠寶展運作嘅內鬼。咁即係話嗰2000萬賊贓好有機會而家仲喺鯉魚門嘅某笪地方。嚟，俾啲你睇。呢幅大合照咧就係珠寶展嘅所有工作人員，呢個就係司機鄭比，另外嗰兩個就係蘇巧如同埋何振富。佢係 part time 司機嚟㗎，好中意同啲客影相。呢隻戒指咁似大話揾到嗰個金玉戒指嘅。佢張相都有戴戒指，但係死嗰陣冇戴喺手。好可能係佢收埋賊贓嗰陣時跌咗。啲贓物應該就埋咗喺隻戒指下面。但係我有個疑問，蘇巧如同何振富佢哋對於鄭氏寶藏嗰啲尋寶師係一無所知㗎嘛？咁點解會知道喺鯉魚門呢？除非佢哋係同黨。不去知過去、今天、以後怎走更遠。所有的昨日埋藏了意義，不記得哪裏起點，明日便沒紀念。我是我，隨年隨月那片段，如當天的他不出現，如命運並未及時轉。這日誰來提示我，來渡過險惡與考驗？誰親手改寫這一段？誰活着就像平行線，誰也難扭轉。